原來學會做生意，唔係一早彎腰有足夠，笑到見牙唔見眼，暗地裏心口插幾痛，行過幾次冤枉路，同學到變對手，啲教科書教禮貌，冇教點樣去清歌稿。原來學會做生意，唔係先學點樣講對不起，原來先要搞正形，精到數字都識同你傾偈。原來學會做人情，唔係只係送嚟影相打卡先叫中意，原來要搞正形，點樣拎得多又瞓得甜。有人敬酒敬到盡，轉頭背後說價搶客源。有人口甜舌百合，同入面塞住陷阱幾層。你話誠信先行，佢話條數先係真理，咪住冷靜計清一次，邊個先係你自己？原來學會做生意，唔係先學點樣講對不起，原來先要搞正形，精到鳳翔一轉你早知。原來學會做人情，唔係逢場作興飲到失憶先叫搞氣，原來要搞正形，知幾時出手幾時肯認輸先叫贏，唔使再裝卑微，抬頭照樣可以客氣，心地要正，no 要轉得飛，賺到錢唔好食咗骨氣，學做生意先學做返自己。原來學會做生意，唔係先看應付供求試寫一點，原來先要搞正形，整到轉身都記得良心喺邊。原來學會做人情，唔係樣樣應承，時時背小黨言，原來要搞